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而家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單位咧係92方3房1衛嘅戶型。咁一入門咧，我就俾呢個鏡咧嘅吸引住嘅，不停喺度自拍緊。我哋先影下呢個單位先，一齊睇下。入門右邊咧係乾濕分離嘅廚房，咁廚房出邊有個生活陽台嘅。呢個鏡咧日常仲可以出入照下自己嘅儀容儀表噶。個廳都好乾淨好闊落，同埋仲有個風碗機添。呢個係3房1衛嘅單位，業主住冇幾耐就搬咗去大單位啦。每間房都好方正。呢個主人房，咁主人房都係配咗一個一門到頂嘅衣櫃啦。再睇埋最後一間房，咁每間房都係有窗嘅。呢個保養得咁靚嘅92方單位，業主開價只需要6字頭嘅咋。關注文君帶你睇靚盤。